大家早晨，聽到啦，請大家先合掌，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請大家放掌。今日係2025年6月14號星期六，上晝10點鐘。係德州佛教會玉佛寺嘅粵語佛學講座時間。咁今日咧，同大家再繼續討論嘅就係徹悟大師嘅語錄啊，睇下佢有啲咩同我哋講嘅。咁今日係第5堂啊。咁為咗咧，再講解徹悟大師對釋迦牟尼佛嘅佢嚟降世嘅目的，就再稍為講一下，大家唔好忘記咗。因為佛陀降世咧，就係話俾我哋聽嘅，你哋個個都有佛性㗎，同我一樣㗎，只不過係懵閉閉啫。咁於是乎點樣先至唔懵啊？咁就開出無量法門啦。因為有無量嘅眾生，有人中意食素，有人中意食肉，咁就要對機說法咯。所以就有無量嘅法門啦，都係目的最後就係使眾生脫離六道輪迴，唔好冤哉枉也。係未來一尊佛點會落地獄？點會做畜生氹氹轉呢？即係冤哉枉也啦。咁即係佛陀嘅目的。咁而家徹悟大師所同我哋講嘅，佢就將無量法門分為2點咯。我哋就開始繼續講落去啦。睇下下一張 slide 呢個題目嗱，就係講啦。佢徹悟大師就分開不論幾多無量百千法門，佢就分開2種，一種叫做通途，即係普通嘅人人都肯行噶啦，人行我又行 ，OK，咁叫做通途。通途又叫做瑜門，即係其他嘅門，即係有好多道門入咁啊，入門口就收到啦嘛，入佛門啊嘛。咁一個叫做淨土法門，呢個專係講淨土呢道門行入去咧，好顯而易見就係念阿彌陀佛嘅啫。你開門入去就係阿彌陀佛念一句嘅啫。其他法門就有好多咯，即係又拜懺啊，又誦經啊，又去鑽研唯識啊，又參禪啊。總之咧，無量咁多，睇你中意邊樣。OK，好似滿向全席，你中意食乜嘢就食乜嘢，咁叫通途。咁所以2個法門嘅啫，一個係專係念阿彌陀佛，乜都唔使理嘅，你唔使拜懺，唔使去鑽研佛經，乜嘢都唔識嘅，又唔係醒過人嘅，懵閉閉嘅，甚至你係好叻嘅，舉一反十，OK。都係念阿彌陀佛得啦，你唔需要搞咁多嘢，即係咁嘅意思。咁點解咧？我哋就下邊一點一點講出徹悟大師嘅心聲啦。首先係講瑜門修道，即係通途修道啦。你係參禪，我拜懺，呢個誦經，嗰個今日就念地藏經，聽日啊拜藥師懺，後日就去做乜乜乜，所有菩薩都拜勻，一日拜一尊，諸如此類。咁而家第一點，徹悟大師俾我哋睇嘅，佢話瑜門修道咧，必先見道而後修道啊，修道而後證道，然見道
豈異言哉？依教成，須大開圓解。依中門，要直透從關，才論修道，否則就係盲修瞎練啦。嗱，呢幾句就好簡單，已經講出咗佢嘅心聲。因為徹悟大師咧，未曾入淨土法門之前咧，佢全部都係儒門修道嘅，又去讀經，又去拜懺，又去參禪，所以叫徹悟啊嘛。最後大悟啦，大徹大悟，你話係咪大師？咁先至入淨土法門。原來佢話自己大徹大悟，原來最後都係要修淨土法門，要念阿彌陀佛就得啦。咁咁唔係話佢之前嘅修讀經去參禪開悟係嘥咗時間或者乜嘢，但係咧，即係佢最後到咧，原來就係淨土法門先正為最歸依、最後嘅終極。咁佢就講出點解佢而家即係言下之意呢段咧，係講佢點解入淨土法門，其實即係因為佢係開悟咗嘅。咁佢第一就講啦，必先見道而後修道。所謂見道就即係開悟咁解，你見到條路點樣行啦？呢條係斜路，佢以為係直路，係滑路，係崎嶇路，你要準備啲咩波鞋，又咩雪屐諸如此類，即係你要見到呢條路，即係開悟咁解。你要先要開悟啊，然之後先講修，修就即係行啦，準備啲乜嘢去行呢條路，點樣行法，你然之後去修去行。然之後證喎，最後仲要揾人去證你行得啱喎，唔好行鬼錯喎，行到三岔路口分分鐘行咗第二條路嘅喎。咁即係話咧，見道都咁難咯，咁何況去修？修完之後又要揾師傅嚟證，即係六祖慧能咁，要有五祖去印證噶嘛。之後佢傳落去，幾多學生嚟到六祖慧能座下，都要求六祖去開示印證佢學生而家係開悟啦，即係咁嘅意思。咁見都咁難啦，仲講後邊，咁所以佢話見道豈異言哉？你估講咁容易咩？呢個係佢自己嘅心聲啦，即係咪？咁佢話如果依教成，你見到如果淨係讀經教成，即係你要讀盡三藏十二部，成個圖書館咁多佛經，你要大開圓解，部部經你都識解，部部經你都明白。我哋而家時間都冇多，我冇講話讀咁多部經啊，讀一部都難啊！啲字又深文言文，而家已經末法時候啦。以前徹悟大師都話讀文言文出家，我哋讀白話文，咁啊更加烏烏哀哉啦。咁要大開圓解先至得到見道。依中門，中門即係修禪宗咁解，中門簡稱禪宗嘅簡稱中門。要直透從關，哇！你修禪定啊，你冇好嘅老師帶領啊，分分鐘入魔嘅喎。即係你哋聽佛經或者係聽啲師傅講下都會有噶啦，好多真係入咗魔噶，即係冇人引導佢啊。你喺寂靜入定嘅時候，你會見好多境界嘅，嗰啲境界引誘你，你分分鐘唔係行正路啊！所以真係難關重重啊！先正直透從關，才論修道。咁你過咗重關啊，先至講開悟喎，參禪一樣啊！
你要明白啦，最後師傅講到你啊，原來大開大悟啦，咁然之後咧開始收啦，開始收啊，OK，咁你話幾難咧？即係呢啲係徹悟大師話俾我哋聽嘅。如果否則咧，你係盲修瞎練啊，碰頭碰壁啊，碰到頭都頭破血流，你都仲未曾重關啊！講到呢度啊，嗱，我講一個例證，大家聽下。大家聽過岳飛與秦檜啦，係咪啊？好膾炙人口啊！秦檜先世啊，係參禪㗎，佢係好精進㗎，自己去到一個山洞裏邊，自己參，自己唔使即係冇先生喺附近啦，唔知佢點啊。總之書中就話佢係一個人喺個山洞度自己參禪，結果就參咗個秦檜出嚟，做咗下一世啊。咁佢都有功德嘅，因為佢個心都係好嘅，都係想靠自力。連先生都唔知有冇啦，即係咁樣，咁啊即係入魔啦。咁啊見咗秦檜，咁啊你啊真係岳飛都俾佢搞到頭暈啦，即係咁樣。咁呢個咧就真係盲修瞎練啦，即係咁樣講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第二點，徹悟大師點樣講呢個通途修道、通途修道、愚門修道。好啦，你開悟咗啦，就算你而家講愚門修道，必悟後開始修咯喎，修道啊嘛，行咯喎，依法修習啦，咁你知道用咩方法啦，或者先生教你啦，你開悟好啦，咁啊點你一條，再點樣做，點樣做，攝心成定啊，你個心一定要定啊，因定啊發慧啦。因為斷惑所發之慧有勝劣，所斷之惑有深淺，然後方可論其退與不退。意思係話你縱然開悟，知道呢條路係點行啦，OK？咁咧就依住或者經書，或者先生啊過來人，或者你自己認為啱嘅法，OK 嚟修咯喎。咁係咩咧？我哋通常佛法通常講戒定慧啊嘛。戒其實係要你唔好做乜，唔好做乜，就即係攝心，叫你個心唔好咁亂，諗嗰樣諗嗰樣，你最好乜都唔做，OK？咁你咧就心定啦，冇嘢想啊嘛，又諗要食乜嘢，陣間又要着乜嘢，陣間又搽乜嘢，咁你個心點得定啊？咁所以咧，你唔係依法修習，主要係攝住個心，要個心定落嚟，唔好亂啊！個心亂咧，你係好難發慧，好難生智慧。只有你定咗落嚟，個心越嚟越靜，心如止水啊嘛，心如明鏡啊嘛。你定到波濤都冇嘅，一啲波浪、波紋啊、皺紋都冇嘅嗰盆水，你話幾清淨，好似如明鏡，好似天空所有嘅星星，你都睇到啦。如果嗰盆濁水或者係波濤洶湧，你乜都睇唔到。所以一定要攝心為定，定咧就發慧咯，就會開智慧啦，即係明啦，睇到上邊啲星星啊，數下幾多粒啦。咁你因為有慧咧，就斷惑咯，啲迷惑啊，啲疑問好多時修嘅，或者係見到啲唔好嘅境界，或者好嘅境界唔會俾佢攝咗去啦，即係唔會俾佢迷咗你啦，因為斷惑。咁問題啦，又出啦，因為呢個發慧咧，等於讀書。我哋大家都係45分鐘一堂，講嘅就係嗰個先生啊。
咁佢講完啦，點解有人係咁鬼醒嘅？一講就乜都掂，我就講極，翻屋企再睇都唔掂。咁即係話智慧咧，發出嘅智慧就有勝劣咯，有高低咯。咁再講所謂攝心成定，因定修慧，你個定嘅層面都會有不同啦。有人真係定到心如止水，有人啊定啲唔定啲啊，定定下坐坐下又行咗行開去，行開去又翻嚟，即係唔定啦，係嘛？坐都唔定咯，咁仲講個心，咁再講，因為要定而發智慧嘅。咁你個定都唔係100%，咁你話你嘅智慧係咪乜嘢咧？咁又要講翻大祖話讀書，同一個先生講，你係咪好留心啊，Sir？你陣間又諗住去打波，陣間又諗住去做乜做乜？先生講10句，你聽咗一句，隔離嗰個句句聽入耳，咁你一樣係坐喺度嘅啫喎。咁所以所明白舉一反三咧。咁就即係個智慧咧，你同佢就有高低之分咯，有勝劣咯。咁如果有勝劣啊，你能夠明白而唔懷疑，而冇疑問，冇咁多疑問，咁所斷嘅惑咧就有深淺啦，即係話有分別啦。但係呢啲又唔講得俾人聽嘅喎。喂，你明咗幾多啊？讀書就話考下試啫，而家係講大徹大悟啊，Sir，你真係要正嘅喎。咁所以佢又講得啱啊。徹悟大師話所斷之惑就有深淺，事實係，但係就唔能夠話你係70分，佢係80分，冇得用事相嚟表達俾人聽嘅啊。咁然後就算你明晒啦，先正講啊，係退與不退，會唔會退轉，抑或唔退轉，就睇你100%開悟，100%修道，100%成定，100%成慧，入於不退地啊嘛，即係永遠唔會退轉啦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又退下，又進下，又退下，又進下。我哋大早舉例阿秦檜啊，咁肯定佢跌咗落嚟啦，因為下世佢係做咗人喎，而且做奸臣，咁你要收翻上去好難啊，因為佢下一世做咗咁大官，你話去唔去入山門、入佛門，再去山洞繼續收佢前世未收到嘅咧？肯定唔會啦，咁多綾羅綢緞山珍海錯，佢點度得閒去山洞啊？仲連前一世都唔記得啦，所以你要再翻翻轉頭係好難啊！咁啊仲講你要再修去不退地，即係唔退啊，永遠都係喺菩薩嘅階位繼續修到成佛。就冇可能啦，即係咁嘅意思。咁呢個係愚門修道徹悟大師嘅心得講出嚟嘅。好，我哋再講下一個 slide。佢話愚門修道仲有乜嘢咧？佢話必須燦其現業啊，現業不燦，即能障道，則進修無路矣。佢話你修下，你又讀經又參禪，總之係乜嘢你都攞嚟睇下，咁即係等於考入大學，你今日就讀畫畫，聽日唔中意又走去讀物理，後日你又走去讀化學，咁你話你畢唔畢到業咧？咁而家呢度一樣咁嘅意思，咁仲有咧？佢話嗱，呢度仲有喎，佢話要懺悔你嘅業障喎，因為我哋係凡夫啊嘛，眾生啊嘛，話明係冇修冇證噶啦，乜嘢都冇修嘅，唔知噶，而家入佛門先知道有修呢個字喎，
咁你唔修之前，你做咗好多業噶喎，惡業善業都有。咁但係起心動念，佛經話我哋人，不論你起一個心或者一個念頭，都係做業嘅，都係同呢個世界五欲六塵有關係嘅。一有關係咧，就係業力啦。因為呢個五濁惡世啊嘛，呢個烏哩單刀嘅世界啊嘛，咁咪都係好多塵咯。一出去就周身邋遢㗎啦，你日日都要換衫，你話邋唔邋遢啦？唔知塵邋遢啦，自己都邋遢啦。你出外咁咪又要換咯。咁即係要撐其現業，你一定有業障嘅，有業力嘅。OK，所以咧，日日要換衫沖涼就日日要懺悔咯喎。你當日就會有業力㗎啦，不論你想好講嘢好做嘅嘢都會有錯嘅，有錯就係惡業。OK，咁如果你唔撐啊，咁件衫啊越嚟越臭啦，越嚟越邋遢啦，職能障道啦，阻住你啦，周身唔聚財啦，唔舒服啦，即係障住你修道，你想修就遇到好多障礙啦。譬如話粵語課講座每兩個禮拜一次，星期六10點鐘，我今日一定要嚟聽嘅。但係如果撐其業障，如果有業障咧，你嚟唔到㗎喎。點解咧？一係就唔得閒啊，突然間有人打電話你啊，有急事啊，一陣間又或者揸車唔知去邊啊，有約啊，諸如此類啊，咁咪障住你咯啊，或者10堂嚟1堂啊，咁都好，你都有心啊，10堂都準備嚟，不過冚唪唥俾人障住又唔關你事，講啊講唔關你事，其實都係你嘅業障嚟㗎。OK，咁進修無路啦。因為你入唔到佛門啦，你聽唔到啲祖師大德啲佛所講嘅嘢，咁咪即係進修無路咯。你都唔知點行嗰條路，冇路可行啊！因為呢條島有個大石頭堵住條路，嗰度又有塞車，呢度又唔知有乜嘢，咁即係話咧，你係好難修嘅，即係咁嘅意思。好。第4點，我哋再睇落去啊。佢話愚門修道啊，所有其他嘅，如果唔係同念阿彌陀佛有關嘅，所有其他法門都叫做愚門。愚門修道須斷煩惱，若見思煩惱分毫未斷，則分斷生死不盡，不能出離娑婆。佢嘅意思係講，愚門修道不但止大祖話我哋要依法修行，悟咗開悟，然之後修完，然之後依法修行，再由懺業障要懺悔業障。而家又講再要斷煩惱，斷煩惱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見思惑煩惱。呢度指嘅煩惱咧，咩叫見煩惱？咩叫思煩惱？佛經係講，我哋眾生咧一定有見煩惱嘅，係乜嘢意思咧？就即係話好多時以自己嘅知見，以我所知所見啊，所知所見啊嘛，我讀書由幼稚園讀到而家大學，我知道就係咁多啦。所有現世先生教嘅就教到我呢度為止，咁我識得嘅所知所見。咁啊執住咯喎，因為你學翻嚟噶嘛，先生教啊冇錯噶啦，實啱噶。咁啊成日以為自己啱咯喎，學到啲嘢就知道嘅又以為啱咯喎，咁啊執住自己為中心啦，樣樣都自我啦，即係呢啲就係煩惱嚟噶啦。OK，以自己所知所見或者執住個身見，我有個身體，我一定要打扮得靚靚一定要搽脂當粉，或者咧
樣樣都要食好嘅、住好嘅，等呢個身體咧即係舒服。咁你即係執住個身體咯，即係見身見啦，或者邊見啦，或者邪見啦。邪見即係話你認為啱嘅，其實個時代一路轉變已經係唔啱啦。你以前學嘅可能已經係唔應用得現在呢個世嘅，但係你仍然係以為啱，即係咁。呢啲叫做邪見啊，好似喺印度以前嗰啲外道啊，即係唔係佛教嘅方法，佢就叫做外道。所有其他唔係同佛法冇關嘅，就叫做外道，即係外邊嘅。咁有啲外道就因為印度即係崇拜隻牛啊嘛，一隻牛耕田俾我哋食，咁佢哋係好珍惜隻牛嘅，當佢皇帝咁拜。咁佢哋話外道話牛食草，我哋都要食草，要學隻牛。咁你話係咪邪見啊？學隻畜生，佛陀話明呢隻係畜生嚟嘅，佢唔理，一樣係要學隻牛咁樣食嘅住嘅，即係咁樣。咁呢啲咧都係煩惱嚟嘅喎，你自己攞麻煩。咁思惑啦，仲有見思煩惱兩樣嘢嚟嘅喎。思煩惱就係指我哋思想上更加多煩惱啦，見嘅已經係有限啦。你就算夜晚瞓覺啊，你唔見啊，眯埋隻眼唔見啊，你都有思想噶嘛，發夢你都係啦，係咪？咁啊更加多煩惱喎，嗰個思，咁係指咩咧？佛經係指貪嗔痴慢疑，係指貪心。見到呢樣平啦，不如買多啲，不如 stock up 買多幾樣，今日趁佢大減價，都係貪心嚟嘅喎。OK，親講多兩句有啲唔啱聽嘅就嬲啦，個心起唔舒服啦，唔啱聽啦。愚痴咁大早講咧，好似話佢咪拜隻牛，好似隻牛要食草，佢又食草，你話黐唔黐啊？即係愚痴。咁慢疑喎，仲有慢，即係唔係快慢個慢，雖然同一個字，即係話好驕慢、好高傲，自以為是，我最叻㗎啦，我講你哋要聽。以前董驃賭馬就係啦，以前我哋喺香港都係聽董驃啊，我講馬你要聽。哇！佢講馬要聽，佢話買邊隻就要買邊隻，其實都唔係嘅，即係咁啊，即係驕慢咯。我話疑樣樣都懷疑小心啲啦，睇清楚啦，係咪咁㗎？左問右問，明知都要顧問，咁啊疑咯。咁呢五樣嘢都係思想上即係嘅煩惱嚟嘅。咁如果見同思嘅煩惱你唔能夠盡除咧，分段生死，即係我哋而家分段生死嘅意思，即係一段一段嘅生同死係有一段時間嘅。譬如我哋人係有100年咁講啦，咁呢100年就叫做一段啦。但係對隻牛，可能佢普通嘅命就係10年8年，就算唔係到老死都俾你鋸咗啦。咁所以都係叫做分段嘅生死。咁雖然呢一段100年嘅人做完啦，但係又有下一段喎，即係佢意思一段一段咁去嘅。你呢100歲死咗，又出生啦，又做第二個分段啦嘅生死。咁呢條線咧係無盡嘅喎，一路咁去嘅喎。咁所以呢度講話愚門修道就要斷煩惱，見思煩惱都要斷盡。咁呢條生死線先正可以脫離，就唔會再嚟輪迴啦。否則嘅話，你仲有一念嘅瞋恨，你有一念嘅貪心，咁你都會翻嚟呢個娑婆世界嘅。咁但係做唔做到人呢？
又另外一件事咯喎，即係你會翻嚟輪迴啫喎，唔係擔保你今世做人，下一世分段生死又做翻100歲嘅人，唔係喎。你見思惑未斷，即係你一定要落嚟。至於落嚟去邊度咧，咁又講你嘅業力喎，即係愚門修道，睇你呢一世做咗啲乜嘢衰嘢，做咗啲乜嘢啊？你個案底啊乾唔乾淨？諸如此類嚟判你，你自己判自己啫。其實就係邊個業重，你就走咗去邊度，即係咁，咁係不盡嘅。咁咪出唔到娑婆世界？呢個娑婆世界永遠五濁惡世，你就喺呢個氹裏邊出完又入，入完又出，出嚟唞啖氣又沉翻落去，陣間又出嚟唞啖氣又落翻落去，咁即係分段生死，永無寧日啊！你話釋迦牟尼佛幾慈悲啊？講出個真相俾我哋聽，我哋仲懵閉閉唔知。仲唔承認，仲唔信？OK，咁即係冇得講啦，係你自己，係我哋自己攞嚟嘅，即係咁而家再加上徹悟大師過來人啦，我修咗咁耐愚門修道，嗱就講俾你聽啦，呢4點我愚門修道一定要做嘅，首先要見道然之後修完又去行，然之後先正講去去正道。咁仲有收集界定位，又有深淺斷煩惱，又會有多少深淺唔同。咁又要懺悔現在嘅業力如果唔懺，咁咧就條條道路都黑掹掹，唔係通羅馬，條條道路黑過墨斗，咁啊冇路可行修無路啦。佢話咁仲要咧斷煩惱乜嘢煩惱你都要清淨晒先正講可以出娑婆。你話幾咁困難呢？咁講完愚門修道啦，我哋就比較淨土法門咯。而家徹悟大師就發覺一條光明大道喎，就教我哋佢入咗淨土法門之後嘅心得咯。咁就下一張 slide 就講俾我哋聽啦。佢話淨土法門只要信願持名，即得往生。此乃佛心佛眼親知親見嘅境界，當深信佛言，發願持名，即是以佛之見為己之見，不必另求吾門也。吾門也，佢嘅意思咧係話淨土法門咧，只要你相信只要你發願去西方極樂世界，你相信稱念阿彌陀佛呢句名號，去日日持念，OK，得閒你啊持念，無有間斷。總之你得閒就念南無阿彌陀佛，咁簡單嘅啫，咁就夠鐘啦。阿彌陀佛就嚟接你去西方極樂世界，唔係自己去嘅，冇得自己去嘅。坐飛機、坐輪船冇嘅，冇呢個目標嘅，只有阿彌陀佛嚟接你嘅啫。咁啊，即得往生。咁呢兩句係乜嘢意思咧？係因為阿彌陀佛嘅佛心同佛眼而親知親見嘅境界，因為佢自己證出嚟而發願要度眾生，持我名號，我一定會接引佢。咁佢嘅心同眼佢嘅知同見事實就係有西方極樂世界。不過我哋去唔到買飛又冇得買，所以就懵閉閉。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深信佛言，就只能夠信佛所講咯。咁而家唔係一尊佛講喎。
阿彌陀佛佢發願話要度眾生用名號，你哋信，你哋願意嚟，你叫我就得啦。好似叫阿媽咁樣。細個嗰陣時要食飯要買嘢，阿媽我想乜嘢啊？你係咪要叫阿媽啊？OK，你係咪要話俾佢聽買乜嘢啊？咁咧，呢啲係佛心佛眼，其實即係話咧。唔單止阿彌陀佛自己發願講咗出嚟成咗真㗎啦，真係，因為佢話發願2個禮拜後，我哋就講佢嘅願嘅，仲未講完嚇。不過咧，佢係發咗好多願點樣度眾生。咁呢啲咧，佢話如果唔呢個願唔成立咧，佢係唔成佛嘅。咁而家佢係成咗佛啦，即係佢每一個願都成立啦。咁西方極樂世界係佢嘅境界啊嘛，係佢做出嚟嘅，更加唔單止話親知親見啦，係佢親手做，即係自然做出嚟嘅，佢就係想點就點啦。咁佢講得咁啦，就再加上另外一尊佛就係釋迦牟尼佛，特別介紹我哋嘅喎。唔係佢自己講，自己讚自己讚花賣花讚花香喎。咁你都做凡夫嘅都有啲疑問啦，梗係啦，你賣花梗係話自己朵花靚啦，你想人買啫嘛，係咪啊？而家唔係喎，阿 Sir，係阿彌陀佛自己講完，佢冇直接話俾我哋聽喎，我哋真係唔知嘅喎，點知世界上呢個三千大千世界有一尊佛叫做阿彌陀佛啫？而家係第二尊佛，釋迦牟尼佛成咗佛，因為佛道同，佢知道三千大千世界有幾多尊佛，每一尊佛係用咩方法度人，佢就介紹我哋最簡單、最方便就係阿彌陀佛啦。呢個西方極樂世界嘅念就得啦。咁因為釋迦牟尼佛落嚟目的就係想度我哋啫。咁佢梗係介紹最簡單最方便㗎啦，咁所以係釋迦牟尼佛講出嚟嘅喎，咁我哋當深信佛言啦。咁大咗我哋又講咗一句，我哋話佛與佛之間佢度眾生嘅方法係唔同㗎嘛。咁而家阿彌陀佛佢係話稱佢名號就得啦，佢係無量光無量壽。你一稱名號，啲光馬上就照住你，護佑住你，令你樣樣順利。夠鐘就用光攝住你去西方極樂世界，呢個係佢度眾生嘅方法。咁釋迦牟尼佛有咩方法咧？佢又唔係咁嘅方法喎，因為呢啲佢未成佛之前，佢首先要發願嘅喎，即係等於我哋未曾去讀大學，你首先要發願想做乜嘢，去讀邊一科先得㗎？你唔係話入到大學先算啦，我成咗佛先講啦，冇可能㗎，因為你哋都唔知自己讀乜嘢，你點成得佛？你點畢得業啫？所以佛係先發願，然之後去修，去將呢個願變成真，咁佢就成佛啦。你想做醫生，咁你入大學你報名，佢嘅條件就係要你讀數學、物理、化學或者讀乜乜乜，唔係叫你去唱歌、去讀心理、去讀乜嘢、去讀音樂，佢冇呢啲要求喎，所以一定要發咗願先。咁釋迦牟尼佛同阿彌陀佛有咩唔同咧？阿彌陀佛佢未成佛，佢就話發願度眾生，用佢嘅名去度，咁然之後有48個願，佢話呢48個願每一願都成立啦，我就可以成佛，咁佢真係成到喎。咁但係佢冇話每個三千大千世界走去指住我哋個鼻，我係阿彌陀佛，你要信我啊，我稱我名號得㗎啦。咁真係個個都唔知乜嘢嚟㗎喎。
但係而家係釋迦牟尼佛嚟到我哋呢個國土，係介紹俾我哋。咁釋迦牟尼佛用咩方法度啊？佢同阿彌陀佛就唔同啦。佢就係用，因為佢未成佛之前咧，佢係發願。佢發咩願咧？佢話要去穢土成佛。言下之意，穢土即係烏哩單刀污糟邋遢嘅地方，去成佛，去度嗰啲烏哩單刀嘅眾生。咁即係我哋啦。而家釋迦牟尼佛嚟咗呢度咯，佢之前未成佛已經發願，我哋知佢個願做乜嘅。佢就話穢土，咁而家都嚟咗啦，咁我哋仲唔承認呢個土係穢土係咪啊？咁佢話佢係用個道理嘅，佢開出好多道理，好多條路你行啦。呢條路去咁樣去，呢條路咁樣去，所以咧係84000無量咁多法門。OK，但係佢又慈悲喎，佢唔係話我講咗84000法門，你哋慢慢去揾啦。你中意邊條路讀咗邊條本佛經。本佛經都係一條路嚟嘅，你中意邊本佛經你就跟住嗰本佛經做就得啦。佢冇喎，佢最後仲介紹我哋，仲有一尊好簡單、好易行、好快脆嘅道路，係阿彌陀佛特別度眾生嘅方法，同我係唔同嘅。佢就簡單好多。我咧，因為我自己咧，亦都係親修親證，自己行過呢啲道路嘅，所以就話俾你哋聽。咁不過咧，亦都有好簡單、好快脆嘅，就係阿彌陀佛。你話佢幾慈悲，佢可以唔講㗎，因為唔講冇人知㗎。我哋亦都唔會問到世界上係咪有尊阿彌陀佛啦？係咪？都根本就唔知，所以係釋迦牟尼佛介紹嘅。咁你話係咪真係發願持名就去到啦？我哋只要願意去啊，等於你買機票，你願意上機先得㗎。去到機門口你都唔入個機艙，咁你邊度買咗機票都冇用啦，係咪啊？咁只要你持名發願。咁呢句後邊話即以佛之見為己之見，呢句係徹悟大師親身講出嚟，係真係好至理名言。佢話因為大早我哋講儒門修道咧，要先開悟啊嘛，係咪啊？見道，然之後去修道，修道然之後正道，見道起義言哉？起了咁容易咩？你要開悟唔係咁容易啊！咁但係而家徹悟大師話講呢段就係話，而家知道信願持名咁簡單啦。釋迦牟尼佛亦都講咗啦。咁其實就係信願持名就係佛嘅知見，我哋就用佛所親知親見親證嘅信願持名。做咗自己，即係聽老師講你就掂㗎啦。人哋嗰條方程式你唔識解，你跟住老師就掂啦。你仲唔信？咁你即係開悟啦，不必另求悟門也。因為先生係開悟明白咗㗎嘛。你入去做學生，你唔明啊嘛。而家佢話俾你聽，咁啊以佛之見做咗你嘅知見，當咗係你嘅，因為你深深相信啊嘛。咁你仲使開悟？即係你開悟咗啦。佛就係因為咁樣開悟嘅。而家你深信，就係跟住佢信願持名，咁你咪即係開悟。咁你跟住去行咪得咯，去修道咯。下一橛就咁你就省咗開悟嗰段時間啊嘛。佢話開悟起義言哉？屌咁容易咩？秦檜啊，參一世都開悟唔到啦。即係咁樣，大把人仲盲修瞎練，走咗入魔，走火入魔添。咁呢個係徹悟大師深深對我哋講嘅。其實我哋已經開悟啦。OK，而家只要就係跟住佢信願持名就去行就得㗎啦。
唔使再求開悟，唔使再求去鑽研呢樣，去讀嗰樣，去搞三搞四，一句佛號就係徹悟大師講嘅啊。咁我哋睇下下一張 slide 咧，佢再講乜嘢喺淨土法門方面。淨土法門唯以信願之心，專持名號，至一心不亂，淨業即成，身後決定往生，一得往生，永不退轉。嗱，呢一段咧，其實又係對我哋大祖講圓門修道通土法門嘅第二點嚟講嘅。因為佢話信之後你要修嘛，你估咁易咩？咁而家呢度第二點咧，亦都係啦。你信咗啦，你唔使求開悟嗰一段啦。你以佛嘅知見做自己知見，你已經開悟咗啦。咁而家第二點，你就真係執住信願之心，你要相信有西方極樂世界。雖然飛機去唔到，輪船去唔到，OK，但係阿彌陀佛去到，你要相信有阿彌陀佛，你要相信有西方極樂世界，信願仲要願意去喎。唔係阿彌陀佛嚟接你，你唔去咁啊論盡啦。我有啲嘢未做成喎，今日暴動喎，我啲股票點樣搞法啊？咁你就翻屋企你自己再搞啦，即係咁，你要願意去，所以信願之心，一心持念阿彌陀佛，至一心不亂。咁咩叫一心不亂啊？哇！咁你念阿彌陀佛，一心不亂係乜嘢都唔諗啊？因為好難噶喎，我念念下個心唔知去咗邊個，個口就猛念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個心就唔知走咗去邊度，聽日又去邊，後日約咗阿水，大後日又唔知要點點點，好亂噶喎。其實你係念啫喎，個口係念啫喎。咁但係佢話要求一心不亂，咪即係唔掂？點可以一心不亂啊？你有一刻一日之中有邊個時辰係唔諗嘢㗎？發緊夢你都諗緊嘢啦，瞓着咗仲講話日頭添，見到嘢仲多嘢諗，眯埋眼亦都有咁多嘢諗，瞓着覺又有嘢諗，咁點可以一心不亂呢？嗱，佢依句咧，其實阿彌陀佛真係好慈悲㗎，佢唔係話要求我哋乜嘢諗頭都冇。佢嘅意思係話一心專念咁解，唔亂，即係唔好念念下阿彌陀佛就念咗藥師佛，念念阿彌陀佛又念咗觀世音菩薩，陣間念念阿彌陀佛，哎呀我唔記得念地藏王菩薩，陣間又話唔記得念藥師佛，哇天下滿天神佛你都念勻，咁你話亂唔亂啊？佢一心不亂嘅意思，即係話你一向專念，你淨係念阿彌陀佛，你唔好今日一三五單數啊念阿彌陀佛，二四六念彌勒佛諸如此類，唔得，咁唔係叫做一心不亂。佢已經好慈悲啦，你樣都唔使做，又唔使懺業障，又唔使去讀經，又唔使開悟，淨係叫你念好好地將自己個心。即係你念咧，你個心真係變咗阿彌陀佛噶喎，念念下你成尊佛咁嘅樣噶喎，阿彌陀佛加持你啊嘛，用啲佛光照住你，你個樣會變噶，真係噶。你念啦，你唔好左念右念一尊咩佛，聽日咩菩薩，後日有咩佛，大後日就念一次阿彌陀佛，咁唔得嘅，咁係好亂嘅。咁佢一心不亂，嗱呢度經中都講噶啦嚇，大家要留意一下。咁佢話咧，如果係咁咧，淨業即成，即係話咧，淨業嘅意思就係淨土法門啦，去西方極樂世界，最後你係現世平安最終夠鐘要走啦，就去到西方極樂世界，叫做淨業，淨業即成，你一定會成功嘅。
身後決定往生。嗱，呢個係徹悟大師講㗎。咁徹悟大師去唔去到啊？咁啊，梗係去到啦。咁但係佢寫呢啲語錄嗰陣時，佢未去到嘅喎，未知自己去到嘅喎。只不過佢係將儒門嘅修道，將啲參禪啊，寫啲修道嘅方法拜懺啊嗰啲，佢冚唪唥燒晒。嗰啲著作全部唔要，一心投入淨土法門，就係持呢幾個字啫。南無阿彌陀佛，乜嘢都唔諗啦，乜嘢都唔理。咁呢本語錄就係佢未去之前，咁結果佢就係去到嘅。有阿彌陀佛，有瑞相，同埋好多菩薩嚟接引佢去西方極樂世界嘅。咁所以先至咁珍貴咯。即係如果唔係去唔到，咁呢本書唔使睇啦，係嘛？仲有人去印搏命印俾大家去流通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身後係決定往生嘅。咁一得往生，永不退轉啦。呢個亦都係阿彌陀佛發願嘅。你哋嚟到西方極樂世界咧，永遠都唔會跌翻落去五濁惡世，做豬、做狗、做牛、做羊、做餓鬼，就入地獄，甚至上天享福都唔會噶啦，因為上天都係會跌落嚟嘅，所以永不退轉。咁你話幾好？你即係話念阿彌陀佛，你以後唔使生死輪迴，嗰條生死線就斷咗咯喎，唔使大早話分段生死，逐段逐段嚟嘅喎。咁事實係啊，我哋而家算你60、70，俾多10年、20年你咧，嗰個分段生死，你嗰段嗰條線越嚟越短嘅咯喎，所以普賢菩薩話：時日已過，今日又過啦，命亦隨減，你嘅命就減少一日啦。即係咁樣，你話分段生死，講真嘅，真係幾恐怖啊！咁究竟我死後係點死法㗎？去邊度啊？我哋一概唔知，凡夫咧就烏當當死先算，死先算，死已經 too late 啦。OK，而家我哋就要預早準備啊！有咁好嘅善知識，有咁慈悲嘅阿彌陀佛，有咁好嘅徹悟大師善知識，咁樣講，我哋一定要相信，而且去到一定會做大菩薩，一定會成佛嘅。好，我哋再睇下下一張 slide，徹悟大師再講乜嘢嚇？佢話修淨業者乃大業往生，不須懺業，至心念佛，一聲能滅80億劫生死重罪。佢話修淨業真係好好㗎，你哋修淨土法門，因為阿彌陀佛慈悲到佢唔計較你個黑底，你以前黑社會嘅坐監坐到人哋都食晒監啲米啦，都要放你出嚟啦。美國成日有啦，成日去大赦，坐得太耐啦，即係咁樣，唔理佢犯過咩罪。阿彌陀佛話：你5逆10惡啊，你5逆10惡殺人、放火唔眨眼，諸如此類，佢唔計較你，仲唔需要你懺業障喎？你業障咁重，哇！殺人放火，你咪行下地獄。你快啲要洗乾淨你個底，先正嚟西方淨土。淨土咁乾淨嘅極樂世界係咪染污我極樂世界啊？你鑊底咁黑，OK？唔係喎，阿彌陀佛一樣接引你，用蓮花帶住你去西方極樂世界。咁仲有阿彌陀佛話，佢話你至心念佛咧，你清念好好地念，點為之至心咧？係咪成個心擺晒落去？咁點知道自己個心擺落去啊？
其實就係話你念嘅時候，你個口出聲啦，因為你個腦準備念阿彌陀佛啦。譬如南無阿彌陀佛，咁你即係你梗係由個心去指揮㗎啦。而家念啦，咁啊南無，即係咁講啦。咁你個口就出南無咯喎。咁南無你隻耳要聽翻入去，好清楚聽到自己係念緊南無啊。咁阿彌陀佛一樣，你個心準備起念阿彌陀佛，個口念出嚟，隻耳仔一定要聽，聽翻落個心嗰度。咁個心又是去發號施令南無，咁就叫做至心念佛啦。咁如果唔係，你話我雖然係咁啫，念念下都會走咗出去㗎，唔緊要，因為你知道係要至心念佛。你走出去好快都會翻返嚟，你醒覺我係念緊佛嘅，咁你就會翻嚟㗎啦。或者有念頭走出嚟，突然間 pop up 啊！你以前做咗啲乜嘢，或者唔記得做乜嘢，或者點點點，好啲念頭會自己走入嚟嘅，唔係你想㗎，你冇諗到你而家諗住念佛咋，係佢自己走入嚟嘅，都實在係唔關你事。咁其實都係個心起嘅，OK，個亂心起嘅。咁但係嗰啲你唔好追佢，因為你喺度念緊佛啊。有個念頭走入嚟，令你諗起以前啊，譬如話小學生有個老友記啊，好好㗎，之前去邊度玩啊咩，即係梗有啲 memory 啊，有啲以前嘅印象嘅記憶，但係你唔好追。入咗嚟，你由佢，你知道，哦，入咗嚟，哦，有個同學就係咁啦。再唔好諗啊！嗰陣時去邊度咧？我記得同佢去邊度唔見咗個波鞋喎，揾來揾去，啊，後來唔知點咧，即係諸如此類，你咁啊追落去咧就唔得嘅。你至心念佛就唔好追個念頭，你知道有個念頭入咗嚟，你唔好理佢，你繼續自己念，即係咁啊。咁啊，一聲能滅80億劫生死罪啦！如果你咁樣念，只要念一聲阿彌陀佛啫，你80億劫啊，生生死死啊，犯過咩重罪啊，都可以能夠消滅。你話依句阿彌陀佛嘅功德幾咁大咧？佢幫我哋消業障啊！就算走嘅時候，你唔能夠消滅你所有嘅業障，你因為肯定超過80億劫生死啦。我哋都好似無量咁多劫，做人、做豬、做狗，諸如此類，肯定啲業障高過喜馬拉雅山。OK，總之你係撐唔掂，但係阿彌陀佛又好慈悲，又唔計較你，你撐得晒又好，撐唔晒一樣夠鐘，佢又接你去。即係咁樣，咁啊你至心念佛就 OK 啦，即係啊。好，呢個係覺悟大師嘅體悟，仲有一點嘅，我哋睇下下一點。佢話唯修淨業，乃橫出三界，不須斷煩惱喎。嗱，大眾我哋講煩惱幾多，有見惑，有思惑，一生彼土，則生死根永斷啦。且常見佛，時時聞法，衣食居處出於自然，水鳥樹林皆悉說法，諸上善人俱會一處，至極省要，至極勁捷，至極廣大，至極究竟。占大師係講咩咧？佢話只有修淨業，即係淨土法門，只有念阿彌陀佛啦，即係淨土法門，乃橫出三界，打橫出啦，好似一支竹咁樣，你要由個竹根一節一節咁爬上去，爬到竹頂咧。你一支竹好高噶嘛，中間有好多節，你喺裏邊條蟲慢慢咬一節，又爬到第二節，你話幾辛苦？OK。佢話：我哋橫出打橫就咬穿嗰支竹，不須斷煩惱，
你好多煩惱啊嘛。大早話我哋儒門修道係要斷煩惱啊嘛，唔使嘅，你凡夫梗係好多煩惱噶啦，好正常噶啦，唔係多煩惱都唔做凡人啦。我哋話凡人啊嘛，即係麻煩個煩啊，即係好煩噶嘛。咁你只要念佛，阿彌陀佛帶咗你去一生彼土，則生死根永斷。去咗之後，你永遠唔落嚟啦，唔會跌翻落嚟咯。幾大都念啦，盡呢世真係努力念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唔念，你去邊度咧？你話我唔念，咁唔念你去邊度咧？個人梗要走噶嘛，咁你走去邊先？咁你又講唔出喎。而家有條咁好嘅路，咁你都唔信，話唔做唔念，咁又講唔出你走去邊，咁啊死梗啊！你真係終究唔係去地獄去做惡鬼，肯定嘅，因為呢啲係佛講嘅，一定會輪迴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哋上去咧，且常見佛，時時聞法。你上到去成日都見到阿彌陀佛喎。而家你有疑問啊，唔使問，唔使問人喎，OK，唔使自己去睇書慢慢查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有阿彌陀佛喺度，問阿彌陀佛得啦。而家阿彌陀佛加持你，接引你嚟，係做校長啊嘛，親自嚟接你去讀書啊。OK，時時聞法，日日都有佛法聞，仲有唔使煮飯洗衫，唔使今日間屋漏又要換屋頂，後日冇電又要叫個電工嚟啊搞翻電。啊，後邊啲花又唔掂，日日去除草去刮花啊。衣食居處出於自然，西方極樂世界唔使你做嘢㗎。你諗住啊，我件衫唔好抵啊，我想要件，我今日着紅色嘅，我想要件藍色嘅。哇！一諗藍色啫，件衫就變藍色啦。而且嗰隻藍肯定係你中意嘅，唔係深藍、淺藍啊，都有好多種藍噶嘛。佢係根據你嘅思想愛好嚟自然出俾你，仲好啱身喎，唔使拎佢改短啊、改闊啊、改長改窄，冇噶噃。居處我張凳唔舒服喎，好似有啲乜嘢喎啊，斜啲好啦，或者直啲好啦，佢自然就即刻直俾你睇啊！你話嗰啲，總之你唔使為衣食起居嚟費心啦，又要賺錢，就賺多啲，又要儲埋去養老，養老又要睇下邊間療養院好，邊間乜乜好，你話幾多煩惱？上到去唔係，佢話全部阿彌陀佛同你安排好晒，你唔使諗噶啦。你諗都得，你一諗就即刻有得食啊！你諗起哎呀，今日我食乜嘢乜嘢，哇！面前就有山珍海味，你諗乜嘢就係嗰啲嘢。咁你食完啦，自己唔使洗碗，自己會消失所有嘅器具，自己唔見咗，唔使理，你拍下隻手就搞掂。OK，咁你仲唔去收？即係話全部出於自然。所有呢啲都係阿彌陀佛講，都係阿彌陀佛發願。佢知道我哋凡夫咧係好辛苦嘅，揾嗰兩餐咧真係唔簡單㗎。你睇下而家世界亂過亂世佳人，你諗下下一代，你嘅孫啊，再下一代，真係即係都不堪設想諗，因為進展亦都太快啦呢個世界，所以冇得諗。冇得諗，唯有諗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就係我哋嘅 AI，OK，佢諗乜就有乜啊，食乜就食乜。你肯定要去咗先，你唔好憂你個孫，唔好憂你個塞，你去得到，佢保你永不跌翻落嚟。咁你成為大菩薩，你落嚟度佢啦嘛，係咪啊？啊！我個孫仲未掂，我睇下個孫先。你有天眼一睇，個孫長大咗啦，喺邊度做或者做得好好率捽喎，你落嚟度化佢啊！嗰陣時你可以出入娑婆世界啦。
就唔係叫你落嚟跌翻落嚟咁解，你可以隨時翻上去西方極樂世界嘅。呢啲經中講嘅，我哋一定要信，OK？亦都只能信你先正去到嘅啫，你唔信，你點會去到啫？即係你唔上飛機，你點會去到邊度？你都去唔到。咁仲有你想去邊啊？你行路啊，你諗三思而後行啊！你諗多幾諗啦，OK？水鳥樹林，皆悉說法。七寶池八功德水，上邊有白鶴啊，鷯哥鸚鵡，佢哋嘅叫聲好好聽噶嘛，好多鳥雀仔唱歌好好聽噶，但係佢唱嗰啲好似同你講佛法咁噶喎，唱得咁好聽噶喎，你又聽得明噶喎，啲水流聲都好似講緊佛經咁噶喎，樹林啲樹俾啲風一吹，沙沙聲，其實佢係講緊佛經，你聽入去嘅句句都聽入耳。咁你話仲唔好快脆成佛？肯定係都專修啦嘛。你入咗大學都係要走主修嘛。而家就係主修成佛，你嗰科叫做佛科佛經，咁啊全部幫助你衣食住行搞掂晒，你淨係聽經文法就得噶啦。咁咧，諸上善人喎，仲有幾多菩薩？我哋而家聽到嘅幾多菩薩係上面落嚟㗎？觀世音菩薩、大勢至菩薩、普賢菩薩啊！你話真係無數咁多菩薩都係落嚟，但係上到去落嚟，我哋見唔到㗎喎。嗱，你去普陀山話觀世音菩薩，你個人去過啦，你見唔見到觀世音菩薩啊？咁我話明觀世音菩薩嘅道場就係普陀山啦。咁你去到普陀山，咁你見唔見到啊？梗係見唔到啦，我哋冇福報啊嘛，我哋福報薄啊，所以佛菩薩係見唔到噶。你要有福報有善根先至見到噶。但係上咗西方極樂世界唔係啦，日日都見到，因為佢哋都係住喺西方極樂世界，分分鐘隔離左右都係啲大菩薩。咁你話你會唔會成大菩薩咧？近朱者赤，你肯定會啦，係咪啊？近墨者黑，你話落地獄黑個墨斗咁，你唔黑都唔黑，都冇份啦，係咪？肯定上到去，你係好清白，好快脆成就佛果嘅。咁所以徹悟大師咧係肺腑之言，佢話呢個法門咧係至極省要啊，至極啊，冇嘢會快得過佢，簡單過佢噶啦，至極勁捷，最快最嘅，好似跑100米咁樣啊！你睇下釋迦牟尼佛，佢講咁多法門，而且佢自己經歷過嘅，咁你睇下釋迦牟尼佛係經過3大阿僧祇劫先成佛嘅喎，幾耐啊？而家我哋行翻嗰條路，又仲要靠自修。自修分分鐘變咗循環，修唔成日跌落嚟，唔知幾時又要再修，又要再去，真係3大阿僧祇劫。但係而家咧有埋阿彌陀佛話明保佑住你，由你入學開始，你信開始，你稱念一聲阿彌陀佛，即係報咗名啦。嗱，話俾你聽下，報名唔使好似而家要。去邊度報名？填張表啦嚇！我係咩名？幾多歲啊？邊度嚟？乜？阿彌陀佛都唔使你講咩名，又唔使你講話幾多歲，只要叫你講一聲啫，佢話就報名完畢。西方極樂世界就有粒種子，嗰粒蓮花咧就開始發芽啦，就係因為你一稱念註冊咗嗰粒種子咧，就有你個名喺度啦。阿彌陀佛都唔使問你咩名，個名自然就喺粒種子度。第日開花咧，亦都有你個名喺度。你話幾簡單幾勁捷，至極廣大，廣大就犀利咯。
就睇你點樣念佛啦，睇你係咪無所間斷，睇你每日係咪咁樣念佛。你念得多，嗰朵蓮花就慢慢發芽。OK，你唔念，咁佢就枯萎啦，冇水咯，你又要淋水噶嘛。咁至極廣大，廣大到第日成佛噶喎。阿彌陀佛話接引你去，最終極係成佛噶喎。你話幾廣大？至極究竟，咁梗係究竟啦。六道三界六道最高就係佛嘅境界啦。你冇嘢高過佢，仲究竟啦。最究竟就係佛嘅境界。咁咪就係至極究竟，就係一句南無阿彌陀佛。好，我哋再睇下下邊啊。佢話深信切願，假設達摩祖師喺你面前，喂，你放棄念佛啦，我教你參禪啊，直指人心。咁你要講多謝晒啦，我已經受釋迦牟尼佛講念佛法門就得啦，終生不敢自違本願。我本誓願係要念阿彌陀佛，誓願要上去西方極樂世界，誓願要成佛嘅。咁咧，你咁樣講就正確啦。呢個係徹悟大師講嘅。假如達摩祖師叫你轉，唔好去修念佛法門，修第二個法門啦，你就多謝就得啦。咁再睇下邊啊，我哋咧睇下下邊咧，佢就話縱然係釋迦牟尼佛再嚟啊，話俾你哋聽，誒，我初初教你念佛法門，而家咧我而家仲有一個更加殊勝嘅，你唔好念啦，我就講俾你聽呢個更加殊勝嘅法門。咁你咧亦只可向佛稽首陳白，亦都只能夠同佛陀講，我已經受你先前講嘅正業法門，而家你雖然有更加聖妙嘅法門，我都唔夠膽自己違背自己嘅本願啦，我一定要念到底啦，念到我見到阿彌陀佛去西方極樂世界為止。盡我餘生都係念阿彌陀佛。咁呢兩個例子係講咩咧？第三個 slide 就講啦。佢話雖然有達摩祖師，有釋迦牟尼佛叫我哋都唔改變初衷。呢個念佛法門，你話呢個念佛嘅心係幾咁穩固？咁啊，更加如果其他外道魔王嚟誘惑我哋，叫我哋拉我哋去呢度，拉我哋去講道，又邪妄邪説，講三講四，豈足以搖惑之耶？連達摩祖師佛陀嚟，你都不心動，個心力嘅話幾重，嗰個基石幾咁穩固，咁咧其他外道更加冇嘢可以誘惑到你㗎啦。能如是信，可為深信。咁叫做深信切願。佢就解釋，徹悟大師就話深信切願。咁再睇下深信切願，我哋唔改變初衷之後，咁又點呢？下邊係講生死關頭為兩種力。其實我哋生同死嘅時候，只不過個心咧心緒多端，因為個心亂如麻，又講唔到嘢啦，又辛苦啦。但係個心咧就諗三諗四，有啲乜嘢仲未做嘅咧？有啲而家又咁樣啦，又點點點咧？如果唔死就好啦，或者去揾多個醫生啦，諸如此類，你會好多嘢諗嘅，尤其是死之前。OK，咁咧嗰個業力同埋個心力呢兩樣嘢係拉住你嘅。邊樣重？重處偏墜，此心力也。二者如人負債，強者先牽。一個業力掹隻左腳，一個心力就掹住隻右腳。
咁咧業力就係你以前已經做咗啦，冇得改啦。但個心力咧又亂如麻喎，亂過亂世佳人喎。所以兩種力拉埋，你唔死都唔得啦，真係你想去西方極樂世界都難啊，因為呢啲亂晒龍噶嘛，啲業力同心力，OK。咁但係禪大師話業力最大，催住你，你想唔去，你去東，佢要你向東，你向西，你去唔到西，OK。業力最大，但係心力又大，個心力仲更大。點解咧？以業無自性，因為業力咧冇話自己主使你去邊度嘅，佢係根據以前嘅記錄，邊樣做得又最衰或者最好嘅，就邊樣先，就唔係由佢嚟控制你一定要去邊度，所以無自性，佢冇決定性嘅，全依於心，因為業力都係由個心嚟引起嘅啊，所以一定要以個心為重啊，而是無自性全依於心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再睇下邊，佢話心能造業，心能轉業，故心力為重，為力為強，乃能牽生。若以重心而修正業，正業則強。心重業強，為西方事趨，不生餘處。佢而家就講個心啦，心力又大就係講個心。佢話心能造業，但係心亦都能夠轉業喎。所以心力一定要堅固，好似大祖話：祖師達摩，祖師叫你轉，佛陀叫你轉，你都唔轉嘅話，呢個心力呢個基礎咧，就真係九級颱風都吹你唔喐啦。咁如果你吹你唔喐咧，業力雖強啊，為強乃能牽生。嗱，兩種要你往生嘅就係心力同業力啊。但係依家業力都催你唔喐嘅話，業力係依心為造啊嘛。所以若以重心而修正業咧，如果你個心好似大祖咁重嘅啊，佛陀嚟你都唔改變初衷，真係以阿彌陀佛為重。咁你念阿彌陀佛就即係消移你嘅惡業啦嘛，一聲阿彌陀佛滅80億罪啊嘛，大祖似淨徹悟大師咁樣講，所以你呢個重心嚟修呢個正業咧，正業則強啦，呢個好嘅業力就強啦，衰嘅業力以往嘅就俾阿彌陀佛呢句佛號消滅80億罪啦，咁即係心重業強咧，為西方事趨，不生餘處，唔會第二度生嘅，一定會生喺西方，所以唔使驚嘅，我哋定過抬油，阿彌陀佛全部保住你。最後睇下再講係乜嘢叫做重心？嗰個重心即係大早我哋講咗啦，就係深信切願係佛陀都改你唔到，達摩祖師都改你唔到，更何況邪説莫能搖惑咧？境緣有咩境界帶你去邊度玩，接你去邊度就係上天嚟到享樂，都唔能夠轉你啦，因為你個心係好堅固啊。所以正業者，大眾我哋話你聲聲念阿彌陀佛，執持聖號就係阿彌陀佛能夠消滅你80億罪，就叫做正業啦。咁啊，正念相繼，只要你念多啲第二聲阿彌陀佛，80億加80億就160億啦嘛，即係咁樣，咁啊消無量嘅業障。所以咧，即係話深信切願，唔好動搖啊！我哋成日講證大師話唔好今日念呢個，嗰日念嗰個，呢個就係唔得重啦，你個心唔得堅啊！所以佢就叫我哋一氣呵成，一直就不能夠轉，就係念阿彌陀佛。
最後我哋總結啊，第2張 slide 就係總結啊，我哋話是故淨土法門簡單易行，信願持名，現世安穩，與佛嘅願力相應，臨終又會接引我哋。你唔去西方去邊度呢？肯定直往西方，我哋嘅心就會好舒服、好安定，唔使亂過亂世佳人㗎啦。咁今日咧，主要係總結淨土法師嘅心得啊，佢啲過來人，我哋而家咧收起個心啊，就好好地稱念淨土法願文啊。一心歸命，極樂世界。阿彌陀佛，願以金光照我，此時生我今成念，誠如來名，為菩提道，修成淨土，過去本世，若有眾生欲生我國，自心信仰乃至十年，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覺，以此念佛因緣，得如來，他是海眾生佛之力，眾罪消滅，善根增長，若因命中，知世知，身無名苦，心不貪戀，亦不顛倒，如禪定，佛即身中，受持經台，乃應解我於一念間，生極樂國，花開見佛，即聞佛聲，頓開佛慧，廣度眾生，滿菩提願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薩摩訶薩，摩訶般若波羅蜜。請各位坐舒服，放鬆自己啦。咁樣我哋一方面呢觀想阿彌陀佛，希望用佛嘅慈悲祝福所有人，無量功無量壽，大家呢有福有慧。阿彌陀佛。
奇迹。一陣間我哋起身回向，咁樣回向嘅時候，請各位呢記一記我哋佛教講嘅四種精進。個四種精進呢，都係我哋發心修行嘅時候，我哋用心嘅一種方法。所謂四精進啊，四精勤。第一呢係以生我令消除，已生嘅我事，希望佢快啲消除；未生我令不生，未開始生起嘅我事，希望佢唔好生起。咁後邊呢兩句係已生嘅善令增長，已經生起嚟嘅好事，希望佢即刻持續增加增長。未生善令生，未生嘅善事，希望呢佢可以快啲生出嚟。所以呢四句呢係非常之好。已生我令消除，未生我令不生，已生善令增長，未生嘅善令生。好，可
灵。我的三人是。祝福大家身體健康，增福增慧。好，我哋好多謝弘義法師用音頻帶領我哋稱念佛號。咁我哋將今日討論佛法同埋稱念阿彌陀佛嘅功德咧，回向俾使世界和平、國泰民安、天災平息、疫情消退，亦都回向俾一啲唔舒服嘅師兄師姐。All my hill, Esther my hill, May Lam、宋桂芬、黎秀群、黃樹培，願佢哋四大協調，身心康泰，亦都以此功德回向俾在座各位，祝大家六時吉祥，身體健康。咁而家咧，請大家一齊合掌，發四弘誓願同埋總回向。眾生無邊誓願度，煩惱無盡誓願斷，法門無量誓願學，佛道無上誓願成。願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，上報四重恩，下濟三途苦。若有見聞者，悉發菩提心，盡此一報身，同生極樂國。請大家放掌。咁今日咧就講得長一啲，因為越睇本書咧，徹悟大師真係咁苦口婆心，呢啲過來人嚟到勸諫我哋，所以咧就講長咗。咁我哋就希望2個禮拜之後再歸翻呢個淨土法門，因為都好似好耐啊，未講過，都唔知講到邊一緣啊，講下啦，又長啦，陣間又停下啦，因為第4個禮拜六咧都成日都有啲，就快又嚟啦，梁皇寶懺啊，又係8月第4個禮拜啊，你哋快啲去報名啊 ，OK？去呢個玉佛寺。咁今日呢一節嘅粵語佛學講座咧，就到呢度結束。咁希望6月28號2個禮拜後再見大家啦。阿彌陀佛祝大家週末愉快。